10次8次嗰啲咁啊，fit 聲嗰啲啊，你倒落個手心呢度，咁樣，你咁樣啊，順時針，咁樣捽，係啊，順時針咁樣捽，可以幫到你個，啊，你咁樣可以幫到你，知嘛？嗱，呢個樟木油嚟㗎，你哋可以瀏覽下㗎，係啊，你哋可以瀏覽下㗎嚇，都係我哋廣西嗰邊個10萬大山老樟樹精出嚟個，送一包嗰啲樟木油係送一包川紅花嚇，送一包川紅花俾你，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將個包川紅花倒落去，浸嘅時間越長越好洗。好似陳皮咁㗎，陳得越耐越好洗。樟木油佢就咁㗎，即係嗰啲陳皮咁樣，陳嘅時間越長越好洗。邊度哎喲㗎，你又攞嚟質㗎嘛？呢啲咁㗎，哎喲㗎，呢啲咁㗎，你倒落嚟呢度咁樣。晚黑嗰啲秋㗎、寒㗎、咩風㗎，你都可以咁樣質。可以咁樣質，咁樣啊，可以幫到你㗎吓。有咩唔明嘅咧，就要問啊，知唔知啊？要問我差唔多落播㗎啦，你哋可以瀏覽下㗎。嗰個2號連接，嗰個1號連接嗰個咧，有得俾你試用。呢個樟木油都可以俾你哋試用。你哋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可以大大方方咁樣搽。3斤樟木油56蚊，返去叫老豆蒸就有。阿四眼仔，返去叫老豆蒸就有56蚊，係我手上呢隻，睇到嘛？100克㗎，你都用得好耐啦，100毫升啊！100毫升嘅你都可以用得好耐啦。樟木油你老人家啊、細蚊仔嗰啲啊，好多都啱使㗎，好多地方都啱使㗎。你收到嗰陣時，你聞一聞佢有泡沫，你滴一滴喺泡沫嗰度，滴一滴喺泡沫嗰度咧，佢泡沫都會溶個，佢都會爛個，能量大啊，知嘛？你拍嗰個1斤裝嗰個樟木油咧，佢比較抵啲。1斤裝嗰個樟木油啊，知嘛？你呢個100毫升嘅咧，你7日帶住佢，佢又方便。哇！你話嗰啲細蚊仔讀初中啊、讀高中啊，你又擔憂佢㗎，你拍一針返去俾佢帶返學校啊嘛，帶返去學校用，知嘛？你話出門你擔憂佢㗎，哎呀，你呢隻好多地方都用得上㗎嘛，即係你如果你係有屋企養有寵物啊，養有貓啊、養有狗啊嗰啲咁㗎，你可以開個噴壺啊，攞個噴壺倒半樽蓋稀釋啊，倒半樽蓋稀釋攞嚟噴。我哋平時摘荔枝啊，而家咁個天氣摘荔枝啊，好多蚊蟲㗎，你嗰啲樹頭嗰啲。你又攞嚟噴，攞個噴壺稀釋攞嚟噴，蚊蟲、木虱、狗虱嗰啲係怕呢啲嘢個，係啊，係怕呢啲嘢噶。阿四眼仔，呢隻嘢使得噶，係喎，呢個嘢使得喎，冇講假噶喎。呢啲你拍返去睇門口都唔錯噶。你哋搽完之後咧，你要吸返佢。如果你唔吸返佢咧，佢會走㗎。樟木油係會揮發㗎吓，你要蓋好佢，知嘛？我差唔多落播㗎啦，你哋有需要嘅咧就拍，知嘛？有需要就拍，可以俾你哋試用。同埋啱先1號連接嗰個咧，我都會有得俾你試用㗎，係都有得俾你哋試用㗎吓。你啱使，你又留低；冇啱使都唔緊要，可以俾返我㗎。你係冇損失㗎，有得俾你試，知嘛？
阿四眼仔，你知唔知乜嘢叫樟木油嗎？增城呢邊好多人都唔知㗎，羅定廣西茂名嗰邊呢，佢就知啦。係嗰邊嗰啲由細到大都用緊㗎嘛，係咪先？嗱，我落播啦，你哋有需要呢就去拍啦。如果我落咗播，